親愛嘅阿姐，原來係真噶，嗰天真係睇住我哋班友仔點樣做人噶。我成日笑阿月係裸女，點知原來自己先至係真正嘅裸女。我成日笑阿慶係啞妹，點知而家自己想同你哋講句對唔住都冇機會，咁同啞咗有咩分別喎？我成日笑阿聰仔係半文盲，點知而家寫封道歉信都寫到烏哩單刀入鑊粥，原來自己先至係半文盲。阿姐，我而家住喺吳松街一間賓館嗰度喎，對面就係當年嘅溫馨康樂中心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當年我俾嗰個死人 Richard 賣咗去做魚蛋妹，就係喺呢間康樂中心嗰度做噶啦。而家間康樂中心已經冇咗，變咗間教會。我每晚瞓唔着，就眼光光咁望住個十字架，我學人祈禱啊！阿姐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噶啦。我而家已經係新嘅阿 Sa， 當年你奮不顧身衝上嚟康樂中心救我出火坑，你今日救多我一次啦！我成世都係發錢寒，我而家睇到啲錢真係好真啲錢啊！阿姐，我而家真係生不如死啊！結咗婚又唔知有冇老公，本來有個女，但係佢又唔肯認我做阿媽。本來有阿姐有阿爸，點知原來都冇嘅，乜都唔係啊！一日最衰都係啲死人衰錢。如果你哋肯原諒我嘅，我真係而家食晒啲錢落肚，我講真㗎。